唔係話你哋中意拍就拍嘅，知唔知啊？我拍嘢係我哋私人嘅嘢㗎你啱啱嘛。出去，譬如拍唔關我事，你唔能夠喺我呢度拍嘅。你問我，你俾唔俾你拍先？知唔知道啊？我話你中意拍就拍，你食嘢嘅啫。啊，我話俾你聽。咁我食嘢嗰時，我做咩係我自己嘅嘢㗎嘛？唔係㗎，唔係㗎。我又冇做過，我冇阻你乜嘢。我攞翻去拍，我唔理你。你而家唔好影住兩餐嚟都影啊！即係而家差人唔嚟，我都唔可以食㗎啦，係嘛？你可以食，唔好影住咯。冇話俾你食啊，你唔好影住咯。我而家俾錢你，我食嘢，我講嘢唔得啊！你唔好影住咯。我哋食嘢啫嘛，拍嘢。而家咩時代啊？個個都拍嘢㗎啦，真係唔好食啦嚇！我哋走啦，不如。我打你條片先啊！你行開啲啦你！拱我，你唔好拱我，你唔好鬥我，唔好鬥我。喂，影住影住！哇！你咁樣就唔啱。喂，而家食完嘢，我俾埋錢，你唔俾人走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而家做過咩事先？嚟啊嘛！差人嚟咩啫？手機都係你嘅問題，我等差人嚟。咁你頭先企喺度攔住人哋走就離晒大譜啦！我俾錢食嘢，你攔住我唔俾我走啊！你可以告我㗎。我同你講，我等多你5分鐘，唔嚟我就走㗎啦。冇所謂。咪就係因為香港有呢啲咁嘅餐廳，搞到好多遊客嚟完一次，唔想再嚟第二次，搞到香港啲鋪頭啊少咗好多旅客幫襯，生意越嚟越難做。其實呢，有呢種態度嘅店呢，都係只係小部分嘅啫。有啲想嚟香港玩嘅朋友仔啊，唔使驚，香港仲有好多好食、服務又好嘅餐廳嘅。